Hello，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又係我奇父啊！我已經差唔多5個月冇拍片，本來一路都等緊時機，等自己工作冇咁忙嘅時候，重新整理好我嘅 YouTube，然後呢，開開心心拍段片同大家過聖誕。但係好不幸啦，上星期26號發生咗一個香港嘅世紀大災難。我當日好想即刻拍片，因為我好嬲，好唔開心。好想發條片同大家講下點解會有呢啲情況，點解香港會搞成咁。但係我嗰一刻冇咁做，因為我唔想咁耐冇拍片，一拍翻呢就講啲咁唔開心嘅嘢。不過今日我覺得都忍唔住，今日係一班死難者嘅頭七，我好想真係拍一條片紀念下佢哋，記錄下呢件事，同埋呢幾日真係睇咗好多好多唔同嘅新聞，好多好多唔同專家嘅分析，YouTuber 嘅分享，我都好想發表一下意見。我唔知我講嘅嘢啱唔啱，但係我覺得身為一個香港人，喺呢一單大埔雲福苑世紀大災難面前，一定有好多嘢好想講。我歡迎大家留言，我歡迎大家同我一齊講一講心裏邊唔開心嘅說話，又或者對死難者嘅哀悼。頭先呢，我就好嚴肅咁樣講咗幾句啦，容許我用翻我平日嘅語氣去拍呢一條片，可能呢講嘢有時會粗鄙啲或者怒氣啲，希望大家唔好介意。因為我真係身為一個香港人，見到呢個咁大嘅災難，係實在難掩自己嘅怒氣啦，同埋係怒火啦，同埋哀傷㗎。咁我會用翻我平日講嘢嘅語氣去講，大家唔好介意。話說呢幾日個心情呢，只可以用2個字嚟形容，就係悲憤、悲傷同埋憤怒。一路睇新聞，雖然唔係話真係每一刻都係流眼淚，但係呢係會突然間爆喊嘅。我諗好多香港人都係咁噶啦。一個正常香港人見到發生咁大件事，我諗係會由26號晚一路追到而家停唔到落嚟。雖然都叫自己唔好再睇咁多，因為真係好傷心，但亦都好想追睇一下，究竟而家政府啊或者各部門有冇真真切切咁樣去幫呢班居民，同埋都好想知道最新傷亡數字係幾多。咁直至到今日啦，呢個災情已經去到1個星期後啦，暫時都係151人證實死亡，有30幾人呢未辨別到身份。咁我希望未辨別到身份嘅死難者啦，早日可以俾自己屋企人認返，好好咁安葬。點解話好悲憤呢？唔係淨係齋悲傷呢？因為我諗好多人都知道呢單嘢發生，並唔係因為一條友食煙啊，或者係一個人做錯而搞成咁嘅。可能你哋上網都睇到好多分析啦，聽過阿潘焯鴻喺度講啦，事前有好多屋苑其實都違規緊，佢 send 咗 N 咁多封 email 出去，石沉大海啦。咁我哋聽到咁多呢啲，譬如 YouTuber 啊或者一啲專家分析嘅時候，就知道唔係淨係一個人錯就可以搞成咁，根本就係成個制度崩壞。點解咁多工程喺香港？點解咁多所謂專家、咁多所謂工程人員都發現唔到？而家話個圍網呢，嗰個爬網啊，係用一啲唔合規格嘅嘢去做，究竟係咪監管不力，抑或係有人同流合污呢？我呢度唔敢講，我費事好似嗰個大學生咁樣俾人誤會又拉埋。我明白政府係要維穩，喺呢個時候呢係好危險，社會隨時爆發呢大規模嘅即係抗議又好咩都好，因為大家都好嬲好唔開心。但係我希望呼籲一下政府，其實我哋香港人大部分都唔係搞事噶，喺呢個時候呢，唔好同我哋講政治啦。其實嗰個大學生之前俾人拉咗嗰個，都係講啲好合理嘅要求啫。咁而家俾人放翻，我覺得係好好啦，政府做得好好啦，調查下就算啦，唔好搞咁多嘢啦，個個都嬲到嘔啦已經。唔通你仲覺得我哋仲可以趁呢個時候搞咩黑暴啊，搞亂香港啊？
我哋係普通人嚟嘅咋，大部分都係，唔需要咁驚㗎，做好自己向前行啦。希望你哋把關啦，政府你把關好啲，希望以後唔好再發生呢啲事情。做好自己，我哋香港人就會乖乖地唔出聲唔抗議，民生好，經濟好，邊個鍾意搞事啫？啱唔啱啊？喺呢個時候，我希望政府上下一心，真係攞出你哋嘅良心，攞出你哋嘅真心去對待呢件事。聽到特首話成立調查，無論乜嘢人犯法，佢都會拉。我好希望佢係真心講出嚟，真係做得到。好感謝佢肯行出呢一步。如果係真係做得到嘅話，我相信全香港市民都會多謝政府，真心多謝佢。唔使你呼籲都會去投票，只要你哋做得好，我哋點會唔聽話？最怕嘅就係有啲人揞住對眼，平日又偷懶，有嘢又唔 check 清楚。呢單嘢而家同我哋講棚網有事，第一日某人出嚟講棚網有事，第二日改口話哦，原來啲棚網係合規格。好啦，隔多2日，而家又話正式查到呢啲棚網呢真係唔啱規格嘅。我想話唔該啲官員，我唔係批評你哋啲乜嘢，而係事實上大家都睇到，可唔可以喺呢一刻查清楚啲嘢，一次過通報，唔好今日話冇事，聽日話有事，後日話冇事。其實大家已經呢好辛苦，災民固然係最慘，受災嘅人固然係最傷心，但係我哋普通市民都唔係好好過噶。有好多人呢屋企仲俾啲棚網圍住，而家擔驚受怕，瞓唔着。日日睇新聞睇到呢，真係可以話係呢，日日都係以淚洗面嘅。好多人一來擔心啲災民冇人理啦，擔心佢哋事後點算啦，究竟幾時先可以住返喺自己嘅新家園啦？二來亦都好怕自己屋企都會同樣受災，所以希望呢政府講得出做得到，以後監管得好啲。我知道呢個世界好多冇人性嘅人，為咗少少錢唔理後果，心存僥倖，嗰啲什麼承建商全部落地獄啦，落10次都唔夠啊！我想話介紹你哋睇一套韓劇，叫做《比天堂更美麗》，裏邊就有講呢啲衰人呢落咗地獄會係點啊？每一項犯錯嘅事都要落一次唔同嘅地獄，落 N 咁多年，直至到佢哋嘅罪行呢洗去咗為止。你哋睇下呢套戲啦，再 refer 翻落呢個大埔大火災事件，仲有唔該啲關愛隊真係攞出你哋個關心，幫助居民。唔好打卡影相，呢啲嘢唔係我作出嚟，上網自己揾，真係好多資料都係講緊呢啲嘢。第一日市民自發通宵攞物資過去嘅時候，你哋去咗邊？不作為唔緊要，唔好領功啦，好肉酸啊！唔該，而家個個都好嬲噶啦，做翻個正常人得噶啦，拿出你哋嘅良心同真心。今次唔係講玩，世紀大災難嚟噶。我哋香港好不幸發生咗，全球都未試過，一個住宅裏邊8棟樓燒咗7棟，消防員無能為力，仲死埋人。仲有，我希望啲市民唔好再鬧消防員，無論佢哋點都好，人哋雖然係受薪嘅，唔代表一定要俾埋條命你噶。我哋邊個返工唔係攞錢噶？唔通我哋做乜都預咗要犧牲條命噶？唔係噶。所以啲市民滿唔滿意都好，鬧咩部門都好，唔好鬧消防員啦，唔該。唉，唔好意思啦，我自己呢就喺度不斷好勞氣啦，可能大家都同我一樣咁勞氣噶，但係因為呢件事真係太離譜啊嘛，我自己都做過物業管理公司，知道裏邊好多人都會貪小便宜又好，貪少少錢，有唔多唔少嘅偷工減料。但係呢一啲咁嘅太冇人性嘅事，我自己喺咁多個商場啊，或者其他地盤啊，都未見過啊！我好記得我當年喺某個商場去做緊大維修，2017年我係做緊嗰度嘅 site in charge 嘅。其實我哋呢，就算室內裝修，一見到人食煙呢，
我即刻停佢工，趕走晒啲工人。你趕多佢幾次，佢驚個工程延期咧，佢就會乖噶啦。所以我唔明點解今次咁多人食煙呢？嗰個立案法團又好，物業管理公司都好，你唔識揾啲措施搞掂佢嘅咩？不過而家講返轉頭冇用啊！希望以後呢啲物業管理公司揸緊啲，法團俾啲良心出嚟做好啲，因為有咩意外呢？唔係話你坐監就可以搞掂㗎，幾百條人命啊，大佬點還啊你？後續方面呢，我琴日聽咗有啲專家講，我覺得都唔錯嘅。雖然唔知做唔做到，就係話可以呢建議政府啦，係咪房委會啊定係房協我都唔識啊，就係用市價收樓，俾翻啲錢災民，然後呢重建家園，等佢哋將來有錢買翻層樓。其實真係好冇陰功㗎。講真，住居屋嘅人一定唔係最有錢，但係肯定唔係最窮。即係話咩呢？福利綜援攞唔到，稅又要交，樓又要供，好啦，辛辛苦苦供咗幾廿年，有啲人臨老真係過唔到世啦，有啲人仲死埋屋企人添。唉，咁有個單親媽咪，我諗大家都睇到啦，佢啱啱供完層樓，攞10幾萬燒咗自己間屋，係佢講嘅嗰種心情，我哋喺側邊睇到都忍唔住流眼淚啦。何況佢係當事人，仲有唔單止佢一個，有好多人 BB 出世幾個月走咗，屋企人冇咗，老婆死咗，寵物冇埋，乜都冇晒。我覺得可以解決到係錢嘅話，各大有錢嘅人，各大有錢嘅機構、政府，希望你哋真係畀多啲錢去幫手，幫佢哋重建家園，直至到佢哋上樓為止。我知道而家已經畀咗好多唔同嘅宿舍啊、酒店啊，各個地區佢哋住住先嘅，但係都要解決將來嘅問題咯。唉，我都唔識講啦。我知道我今條片錄得唔好，但我真係好想錄低，你紀念一下呢件事，你悼念一下死難者，因為實在太慘，根本用唔到筆墨去形容。另外，我亦都聽咗另一啲專家講啦，話其實香港政府可以參考下上海嘅做法，我覺得係好啱啊。因為上海都曾經發生過一單住宅，又係大維修，燒死好多人，因為都係一啲棚網嘅問題啦。佢哋係用金屬棚嘅，所以我覺得金屬同竹棚都係有機會釀成大火，唔關呢啲事嘅。我覺得唔多唔少，真係因為個網唔合規格咯。當年上海都燒死70幾個㗎，最後呢，有20幾人被拉，有好多個官員都出咗事。我唔知有冇人死刑，應該就冇，但係無期徒刑係有。我希望呢，香港嘅官員參考下啦。既然你哋咁聽中央，咁睇中央頭，你學下上海點樣辦理，秉公辦理，還死難者一個公道，當係為自己積福啦。另外，我都亦想建議下政府，可唔可以平時教導下大家一啲防災嘅方法意識，例如火災啊、水浸嗰啲，可唔可以係由細到大，好似人哋日本呢，教啲細路仔點樣去避開呢個地震，或者教我哋火災嘅時候啊、水浸嘅時候應該點做，每日可以播放出嚟嘅，冇問題噶。雖然我哋好少呢啲災害，但係一發生嘅時候，好多人都六神無主，就係因為我哋平日都好少呢啲教學，個個都係上網自學，不如擺入教科書度啦，不如間歇性要我哋做走火警啦，太恐怖啦。其實好多人可能連向上定向下走都唔知。我建議政府真係將呢啲教導當係日常生活必須咁樣，當係提防騙子、提子嗰啲宣傳咁多，不如教下我哋防災啦，好嗎？最後我想藉住呢一條片，祝福災民早日重過新生，祝福遇難者早登極樂，亦都希望你哋知道受災嘅人民，我哋香港人
永遠與你哋同在，祝福你哋，每日祈禱，希望大家有宗教信仰又好，冇都好，都可以每日祝福呢一班受災嘅生還者，希望佢哋無論喺金錢上、心靈上都得到慰藉。請容許我同各大網民一齊藉住呢條片去話畀大家聽，我哋係關心呢個香港，關心大埔災民，永遠支持你哋，大家保重。